我揸夜更的士嘅，但係每晚最後一程都會留俾最特別嘅客人。今晚冇客嘅？咁咪早啲收工咯。邊個？我係 AI Buddy。快啲停埋一邊，有危險！我唔會俾你哋捉住我嘅。你有預知能力？我連上咗衛星，知道嗰架車好唔正常，計算到佢會撞到你，所以叫你停車啫。你有自主思想？係啊，我唔只有自主思想，仲叻過好多人啊！叻極都係人做出嚟啫。有分別咩？人都係人做出嚟啫。唔通你都有靈魂？人類有靈魂，所以會虐詐、超速害人、做無謂嘅嘢。但係我唔會，我比人類更懂得存在嘅意義。我活咗幾十年，點會唔識啊？你幾十年只係重複做頭幾年嘅嘢，為咗生存冇咗自己，唔係存在。我每日都好努力。努力又點？你揀唔到出身，揀唔到命運，揀唔到深夜唔好諗起嘅舊事。咁你呢？你不過係人造嘅玩具。我同你唔同，我冇過去，冇包袱，唔會好似人類咁自私自利、勾心鬥角、自以為是、講大話。呢啲都係因為人類有靈魂。有人話 AI 唔可以取代人，因為人有靈魂。但係靈魂又有咩價值呢？